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張婆嘅頻道。首爾之旅都差唔多嚟到尾聲啦，今集咧就會入住全韓國最高樂天集團頂級品牌，號稱有6星級韓國最奢華嘅酒店。首爾著名地標，韓國排名第一、世界排名第5高嘅樂天世界塔。咁呢度韓國第一高樓住咗唔少明星名人，咁而佢其中嘅76至101樓呢，就係我哋今日要入住嘅呢間酒店啦。落車嗰個位呢，就平凡咗少少啦，要穿過咗玻璃門先見到個好有氣勢嘅大門口，感覺上個設計就唔夠一貫同有連結性。咁之後呢，搭 lift 上79樓嘅 lobby 去 check in。搭 lift 一上到個 lobby 呢，我就俾呢個有2層高、挑空咗樓底嘅旋轉樓梯打卡位呢吸引咗。咁酒店獲獎無數，咁佢除咗係福布斯旅遊指南推薦嘅酒店之外，亦都係米芝蓮酒店評級，拎到2條鎖匙。要知道全韓國只係得8間酒店拎到米芝蓮鎖匙，而拎到2條鎖匙嘅呢，更只有2間，分別就係首爾嘅同釜山嘅 Signal 啦。咁大堂嘅設計呢，行現代奢華風，咁雲石牆身配上木地板，咁柔和得嚟呢，又顯得貴氣。網上都聽到好多人講 check in 嘅時候，好多人好混亂，要等比較耐先 check 到 in。我入住當日係星期一平日嚟嘅，晏晝2點零鐘，咁就未見有好多人要等緊呢個情況，咁都好快手 check 完 in 就帶我哋上房啦。酒店擁有235間客房，而我哋今日呢嘅房間呢，就係位於90樓，咁上到嚟房間嘅樓層呢，感覺上呢就偏商務咗，好似啲 office 咁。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 room tour 啦，入到嚟。咁我左手邊就係廁所，轉頭先介紹。今次入住呢個房型面積大概500幾尺，咁入到嚟感覺咧，俾人咁當然係空間好大啦。咁但係冇太多擺設嘅點綴，風格咧偏平實同低調嘅。咁牆身嘅顏色咧都係以素色同木色為主。咁成間房最吸睛嘅地方咧，就莫過於有個超大嘅落地大玻璃，好靚喎！咁啱見到好多紅葉，有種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。每間房嘅坐向都唔同，咁呢個房型呢，望到少少漢江同埋城市景。咁成間房嘅打卡位最焦點呢，就莫過於喺中間呢張大班椅啦。有張床啦，試下先。哦，好舒服啊！佢唔係嗰啲好硬嗰啲床。張床呢同被呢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床褥呢就軟硬適中。咁床嘅側邊咧都有充電，方便控制燈光同埋窗簾嘅開關。咁 mini bar 咧除咗有咖啡機之外啦，咁提供有免費支裝水、茶包，仲有即沖嘅咖啡，另外都有水煲嘅。咁喺韓國嘅酒店咧都係噶啦，咁自己帶牙膏、牙刷同剃鬚刀啦。咁如果唔記得嘅話咧，都係去翻呢個 mini bar 度可以買。電視咧都有55寸大，咁不過如果坐喺張床上面睇咧，就可能遠咗啲，同埋比較細啦部電視會。咁都仲有個工作台嘅，有充足嘅充電位，方便做文書嘢。其實呢度都可以通到廁所嘅，有2邊通廁所咯，就係頭先呢邊啦，仲有呢邊啦。咁浴室嘅設計方面咧，配搭雲石嘅牆身，我個人覺得咧就靚過睡房區嘅。咁呢度基本嘅配置咧有雙星盤，咁佢都係用翻疊貼呢個產品嘅。當然而家都係興環保啦，呢啲環保裝人家酒店都係咁嘅，有個少少嘅梳妝台俾你可以吹下茶、化妝啊。咁梳妝台咧都配備翻呢個Dyson風筒，衣櫃入邊有夾萬同埋都幾厚實、幾舒服嘅拖鞋。我最中意就係呢個位啦，佢個浴缸好大。浴室方面咧就冇分淋浴間同埋浴缸啦，佢係2合為1，變為一個更大嘅空間。咁如果情侶或者2公婆咧一齊沖咧，都有足夠嘅位置。廁所佢都係用呢個日式嘅馬桶，冬天咧暖粒粒咁都好舒服。放低咗行李之後咧，就落翻 lobby 嗰層，咁嗰度有客人專用嘅 lounge， 唔同於一般嘅酒店，咁可能要住某一種房型或者係最高級嘅會員先有得用貴賓室嘅。咁總之你住喺度咧，你就有得用噶啦。咁全日供應非酒精飲品啦，同埋咖啡啊、茶啊同埋小食。咁佢每日 happy hour 咧，仲會提供香檳飲。我自己就覺得呢度真係好加分啦。lobby 呢層仲有酒店其中一間餐廳同埋甜品咖啡。咁如果唔係住喺呢間酒店咧，都可以嚟呢度望住呢個咁靚嘅景，攤翻個下午茶。攤完個下午茶就去咗樓下個 shopping mall 行下啦。
住喺度唔怕冇街限，亦都唔怕冇嘢玩。咁因為樂天咧已經幫你諗好晒行程。酒店樓下咧就係樂天世界購物中心、樂天百貨、樂天免稅店。咁帶小朋友嘅話咧，仲可以去埋樂天世界水族館同埋樂天世界嘅遊樂場。咁中意行超級市場買手信呢，仲可以去埋樂天超市。喺呢度住真係感受到衣食住行乜都關樂天事。商場嘅頂層呢，有非常之多間餐廳。我哋喺度揾嘢食，成個圈。我仲聞到個部隊鍋味。呢個如果我行得個圈，仲聞到呢陣味，我都仲好想上去睇食。部隊鍋令到我念念不忘。部隊鍋好似好食噶噃。我覺得呢個鍋咁大，一定食唔晒。好嘅，好難。好少食㗎，平時我好注重健康㗎。唔該咁香啦，離遠都又唔好辣啫喎。即係好似辛辣麵咁樣啫。又唔算辛辣，辛辣麵辣啲，同埋甜啲甜啲。餐肉啦。做咩？當自己係我爸咁啊？俾啦，sorry。啱嘅人知。俾心，唔緊要啦，都見到啦。好尷尬。嚟啦！整啊！嚟啦！我幫你整。食飽當然就翻酒店個 lounge 度嘆 happy hour 啦。咁酒店嘅每日下午5點至8點會提供4款唔同產地嘅香檳或者氣泡酒飲飲。你冇聽錯啊，係任飲啊！當然都有其他芝士小食送下酒啦。咁喺韓國第一高樓嘆住香檳睇日落，真係勁 chill 同勁正。咁可能你會覺得呢間酒店嘅房未必係6星，未夠奢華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 lounge 咧就真係非常之加分啦。試諗下，求其一個地方最高嘅幾棟建築或者啲 sky bar， 求其嗌支香檳啊，點都要1000蚊落樓啦。咁呢度最平嘅房價咧，可以做到2000幾蚊港幣一晚。咁食自助餐有回本位咧，就聽得多啦。咁今次住酒店咧都有回本位，同埋我想講呢度嘅服務咧就係非常之好。佢唔單止係男男女女都好有顏值啦，咁服務咧都好有效率。一旦咧有客人離開咧，佢哋都會秒收同埋秒執乾淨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度 happy hour 啦，準備就去食晚餐，都係打算去翻隔離啦，就唔去翻商場啦，因為商場咧都比較遠。係啊，費事行啊！其實呢度啲路程都好遠下，你睇下你今日上嚟就知你平時懶開啦。好啦，真係連住商場，我哋行啦。Happy hour 飲咗唔少香檳同食芝士，都食到飽飽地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喺隔離嗰一層嘅餐廳食少少咧就算啦。雖然話係少少，其實都唔少。夜晚嘅時候呢度顯得更加浪漫，都見有唔少情侶喺呢度撐台腳。飲完杯酒，隔離嘅餐廳度食，都係對住咁靚嘅景，大家睇下。我隔離嗰位阿生咧，佢例牌一定都係嗌 burger 啦，因為佢話 burger 一定唔會太細份啊嘛。而我咧就嗌咗個海鮮意粉，味道都 OK 嘅，不過唔算話有特別什麼大驚喜，中規中矩咯，我覺得。我第一次見啲 burger 禿頭，點解佢要禿頭咧？可能佢覺得太普通啦，唔係個 burger，要精緻啲，所以就咁樣賣相。飲飽食醉之後，咁梗係去睇下酒店嘅其他設施啦。食到咁飽，係時候要去健身室度喐幾下啦。酒店個健身室咧位於85樓，咁健身嘅儀器咧都好足夠同好新淨，對住首爾嘅天際線做運動，身心都零舍舒暢。不過唔同於一般酒店嘅健身室會開24小時，呢度咧淨係會開朝頭早6點至到晚上10點嘅。玩咗少少都玩唔到幾耐啦。The next morning，中午食早餐啦。不過呢個早餐咧就有啲早。佢30點咯，好早。食早餐嘅地方咧位於酒店嘅81樓，喺 Stay 呢個法國餐廳度食。咁特別一提啦，呢間餐廳係獲得米芝蓮1星嘅，咁所以佢個早餐咧，我自己就對佢本身都有啲期待。佢係以自助形式，咁有一般嘅沙律啊、冷盤、yogurt、麵包都會有嘅。個人覺得熱盤方面咧就唔夠多選擇啦，咁口味方面咧，我覺得中規中矩咯，唔差，正正常常嘅。
不過咧就冇乜記憶點啦。剪緊片嘅呢一刻咧，都唔記得有邊道菜係特別好食。唔知係咪米芝蓮1星嘅關係，咁期待多咗，變相都有落差，咁失望大咗。成個早餐我自己就覺得普普通通，最主要都係食個勁，同埋都係食個 service 同氣氛。不過早餐咧就收10點嘅，好似咧早咗少少，比較趕。對於我呢啲咁嘅夜鬼，瞓醒都魂魄未齊就落嚟食早餐，冇咗嗰種好悠閒嘆個下午茶嗰種感覺。酒店泳池咧位於85樓，由朝頭早6點咧到夜晚10點咧都可以游嘅。泳池尺寸以喺啲摩天大廈入邊嚟講咧算正常，咁始終泳池太大，樓層承重負擔都會好重。咁而家長度都有25米，都游到水嘅。注意翻喺韓國要游水嘅話咧，都要記得要戴泳帽。不過泳池側邊嗰啲躺椅咧就冇軟墊，唔夠舒服，坐唔到好耐。咁唔游水嘅話都可以嚟呢個按摩池。呢個按摩池我真係俾100分。佢個水壓咧真係超夠，啱晒我呢啲咁嘅老骨頭，勁大力，按落啲骨度啦，超爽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咁游完一輪咧，為食包底王咧又去咗食啦。咁其實咧呢個甜品咧由琴日開始咧就已經念念不忘，所以決定 check out 之前咧一定要食咗佢。點解佢有紅紅喺度㗎？跟住有你港女揀㗎，估唔到啦，咁核突嘅蛋撻有個咁開嘅蛋糕。我要紅紅。好啦，我哋執完行李啦，拜拜啦，首爾。依家我哋都出發去機場啦。我都總結翻今次嘅住後感，外界好多人會形容呢間做6星酒店，咁我自己就覺得未去到6星級嘅。酒店嘅落車位置咧缺乏咗奢華感，咁指示咧就唔係好夠啦。我一落車咧以為去咗隔離個 office 度，咁要過咗個玻璃門先會見到有酒店名嘅大門口，咁未能展現到酒店高挑嘅入口設計啦，有失氣派。雖然唔係6星級，但係都係一間好實在嘅5星酒店，要有嘅硬件都會有。酒店嘅高空景咧都交足功課，打卡就一流啦，唔使問。咁軟件方面咧，我就覺得早餐咧就完全冇吸引力嘅，都冇乜邊道菜我係有深刻印象，同埋咧嗰啲款式咧都係比較少嘅，比起其他酒店。唔知係咪前晚住咗 Westin 嘅關係，冇比較冇傷害。咁除咗喺早餐可以有進步空間之外，咁其他咧就冇乜好挑剔噶啦。咁個蛋糕咧都令我有幾深刻嘅印象，因為佢都賣相幾靚同幾精緻，同埋都真係幾好味。其他例如 service 方面咧都好滿意嘅。我自己就最中意就係個 lounge 啦，呢度住客都可以 happy hour，咁喺呢度真係好加分，所以我都幾推薦喺呢度住翻晚，嘆下同休息下嘅。為每日行街步行咗2萬步，忙碌嘅首爾之旅嚟個完美嘅結局。咁今次嘅首爾之旅介紹咗3間唔同酒店，佢哋每間咧都各有唔同嘅風格。咁我自己咧就最中意 Westin 啦。酒店新啦，食物又精緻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重溫翻我之前嘅片。今次首爾之旅體驗咗韓國5星酒店嘅幾高質，唔知大家中意邊間呢？不妨留言話我知啦。下次再嚟嘅話都會想體驗下唔同嘅酒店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，記得 follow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